跟住到 Cam 23年 Pair 1A 第32條 MC 啦，咁咧佢就話一開始嘅 system 咧就有啲 x 嘅，後尾咧去到 equilibrium 嘅時候咧 x 同 y 嘅比例咧就係1:3，咁無論 QC 好 KC 好嗰個 expression 咧都會係 y 嘅濃度除以 x 嘅濃度，咁而家咧 QC 嗰個數咧應該咧就會係等於0嘅，因為 y 係冇噶嘛，咁 x 咧就係一個 unknown 嘅數值啦，咁所以咧成個數加埋咧即係除翻咧就係等於0嘅，而 KC 咧。咁嗰個嘅 y 同埋 x 嘅嗰個嘅比例應該係3:1啊嘛，咁所以就3除1啦，就應該等於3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咁樣睇嘅話咧，就嗰個嘅 QC 咧係細過個 KC 嘅。咁所以喺 Statement 1嗰度啦，佢話個 QC 咧係 greater than 個 KC 咧，咁應該係錯誤嘅。咁 Statement 2啦，咁咧佢就話啦，如果咧今次咧係淨得 y only 嘅話咧，咁嗰個 x 同 y 嘅比例咧就都係1:3嘅。咁呢個係正確嘅。咁我哋學過咧其中一個。關於嗰個嘅equilibrium 嘅一個嘅 characteristics 咧，就係講緊 equilibrium 咧係能夠係 approach from both sides 嘅，即係無論你係一開始有 reactant 定係有 product 先都好，最終咧佢都會係可以 reach 到一個 equilibrium 嘅。咁 equilibrium 就係講緊佢嗰個嘅即係 reach 到一個嘅咁樣嘅即係 QC 對 KC 嘅一個狀況噶嘛。係啦，咁所以 Statement 2咧係正確嘅。而 Statement 3啦，咁咧佢就話 equilibrium 嘅時候咧，嗰個 forward 同埋即係 backward 嘅 rate 咧就係3倍嗰個 forward 嘅 rate 咁樣。咁呢個係錯啦，因為如果我哋根據翻 dynamic equilibrium 嘅嗰個 definition 嘅話咧，咁我哋 forward 嘅 rate 即係等於 backward 嘅 rate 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咁樣睇嘅話咧，咁應該似乎咧就Statement 3咧都係錯嘅。咁所以咧應該得 Statement 2係啱嘅啫。咁咧答案應該會係 B boy 嘅 Heat rate 咧就係58%。